咁呢套二手筍盤真係非常之平啊，95萬總價咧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全新裝修過嘅一套筍盤。咁呢一個屋苑咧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個國際名園啦。咁呢座樓擋住，咁前面咧就係我哋嘅羅湖口岸啦。記唔記得呢條路啊？春風路過去咧就係我哋嘅羅湖口岸啊。麻雀雖細，五臟俱全。入面咧全部重新裝修過，好新淨，你完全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亦都係最平嘅性價比最高嘅一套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阿 Moon 啊，今日阿 Moon 嚟到我哋嘅羅湖呢邊啊，有冇見到？廬山大廈、羅湖1號呢幾個好地標嘅一個位置啊！要分享一套二手筍盤俾到大家咧。咁呢套二手筍盤真係非常之平啊，95萬總價咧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全新裝修過嘅一套筍盤。咁呢一個屋苑咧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個國際名園啦。咁呢座樓擋住，咁前面咧就係我哋嘅羅湖口岸啦。記唔記得呢條路啊？春風路過去咧就係我哋嘅羅湖口岸啊。就係我哋新人座嗰邊。步行嘅話，呢度過去步行嘅話，10零分鐘、20分鐘啦。你唔好話太死下，20分鐘左右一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到我哋嘅羅湖口岸。咁樓下200米咧就係我哋嘅向西村嘅一個地鐵站，去翻我哋其他咩關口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附近羅湖咧就我哋啲大嘅商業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啦，有我哋嘅金剛華，我哋非常之粉絲朋友最中意北上去嘅一個地方，直行就係到羅湖口岸啦。咁喺後邊過去咧又可以到我哋嘅老街啦。咁如果你係住喺呢度嘅話，你平時有翻北上飲食，可能睇夜嗰陣時有層樓咧喺呢度都唔錯嘅。月供咧呢度淨係需要3000零蚊，租金都可以租到2000零蚊㗎嚇。咁就係我哋右手邊呢度，我哋都兜一兜俾大家睇一睇啊。咁啱先落雨，所以就費事落車啦，帶大家兜翻圈就最方便啦。咁樓下啲底商咧幾乎都係開齊晒嘅。左手邊就係我哋嘅羅湖嘅醫院啦嚇，置地廣場嗰邊。咁呢度步行過去亦都係幾分鐘嘅時間。KFC 啊，樓下咩砂鍋粥啊，底商呢啲做 SPA 嘅全部都有，就係我哋呢一座樓正樓上，有冇見到？係就叫國際名園嚇。咁有翻個大牌子喺度俾大家望一望呢個，呢個標誌睇唔睇到？呢個你開個窗俾大家睇，呢個黑色嘅牌子就叫我哋嘅國際名園。咁呢個面積嘅話係23個方嘅，總價95萬，首期俾個15萬咧就有交易嘅啦，仲可以上會嚇。咁佢唔使一次性嘅，月供3000零蚊。咁依家就帶大家上去望一望呢層單位嚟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層單位嚇，麻雀雖細，五臟俱全。入面咧全部重新裝修過，好新淨，你完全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亦都係上一手咧俾租客租咗，然之後啱搬走嘅。咁依家幾乎就係業主可能周不時翻嚟咁樣住2晚啦，但係依家啲嘢幾乎都係清晒㗎啦，所以我哋入到嚟咧自己買翻過嚟嘅話都唔使去執佢㗎啦，換翻啲床啊，我覺得床換咗佢就得㗎啦。咁就屬於細單間咁樣，一眼可以望晒㗎啦。係個牆面咧，全部做咗個瓷磚上埋牆嘅。咁呢個係04年嘅樓，22年啦。入面重新裝修過之後咧，你最起碼住咗30-40年冇問題嚇。咁尤其呢瓷磚上埋牆咧，你都唔使點去執佢噶啦。咁就咁帶啦，1.2米嘅床啦，咁鞋櫃啊，呢度做咗個類似係電視櫃、呢啲儲物櫃之類嘅。到時我哋電視咧其實都係可以掛喺呢度清一清佢嚇。咁再過嚟呢度做咗個衣櫃，佢有個梁喺度嚇。有條柱喺度，咁呢個面積嘅話係22.98個方，23個方啦嚇。單價嚟講嘅話，亦都係好平嘅，4萬1嘅一個單價。咁入到嚟，我哋睇翻廁所咧，就算幾闊落嘅，只不過佢就冇明窗嗰一個位置啦。應該有3米，2米8左右嘅一個層高啦嚇。咁廁所嘅話，佢係做咗啲防水鏈啊，咁都可以做到乾濕分區啦。到時自己就算要做嘅話，我哋加翻個趟門都冇問題嘅。座廁洗手盆咧，全部都係好新淨，你睇呢啲全部都係啱裝上去嘅，好新，你完全唔使去執佢噶啦。咁廚房嘅話就細細地，到時呢度咧，其實我哋要通燃氣咧，呢度都可以做翻個廚房個位置，通到燃氣。咁有翻個明窗嘅位置啦嚇，呢邊就係朝我哋嘅西北向嘅。咁可能冬天會有少少凍啦，但係呢一套價錢咧，亦都係最平嘅，性價比最高嘅一套啊！
面積係細細地，咁如果你係淨係想話要揾翻層攞嚟投資啊，又或者平時我哋北上有層樓可以住一住咧，呢啲細單位咧就非常之啱我哋啲觀眾朋友啦嚇。總價95萬，首期會俾個15萬就得啦。月供嘅話計起身3300嘅月供，呢度租可以租到2200-2300左右嘅嚇，所以其實成本嚟講嘅話係非常之低嘅，10幾萬你就可以有層樓啦嚇。咁呢度去翻羅湖關口咧就1.2公里，去翻我哋嘅文錦渡口岸咧就係700幾米嘅嚇，唔係900幾米 sorry 啊，900幾米，所以其實等於你去兩個關口咧都會比較近啲嘅。咁周邊咧金光華啊、萬象城啊，同埋我哋啲老街啊。商業咧全部係我哋附近10分鐘左右嘅時間就可以到，去翻我哋關口亦都有10分鐘嘅時間，所以呢個位置嚟講嘅話，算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咁樓下咧200米嘅距離咧，就係我哋向西村嘅一個地鐵站。咁你去轉乘去到其他地方咧，完全都冇問題。咁 location 嚟講係唔錯嘅，只不過睇翻你自己，如果想要再大啲嘅話都冇問題，可以揾翻阿 Moon 幫大家配翻咩2房啊、3房呢啲單位都有嘅。咁就因為太多人話要揾翻啲細單間啊、投資啊或者自住1-2個人住嘅情況下，呢啲細單位就啱大家啦。好啦，呢一集咧，阿 Moon 就分享到呢度啊，好細一間，一眼可以望晒。如果大家係想要了解更多嘅關口附近啲二手筍盤啊，咩皇崗口岸啊、福田口岸啊、羅湖口岸啊、蓮塘口岸啊，呢幾大口岸咧都冇問題嘅，阿 Moon 都有大把資源嘅，二手一手嘅一啲資源都有嚇。咁大家先睇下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掃我上邊嘅 QR code 嚇。咁到時阿 Moon帶你實地過嚟呢邊睇一睇。好，呢一集阿 Moon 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